大家好，又嚟到我哋預約空間嘅裝修熱知識，我係 Jack。嗰個嚟先啊！好。我叫 Jayden， 唔記得介紹翻自己。我老細成日講埋晒啲咁專業嘅嘢，等我哋講翻啲有趣嘅小故事同大家分享下啦。咁其實我有位業主咧，爭啲就同佢造成誤會嘅。我哋已經所有嘢落晒地㗎啦。咁佢老公咧就會提前去到現場去做驗收，就影晒啲相咧俾佢太太睇嘅。咁佢太太咧睇到啲相咧，即刻就發覺唔對路啦。喂，點解拉手咁嘅鬼樣㗎？冇理由嘅喎，對過晒色。你同我現場走一轉，咁大家去到現場一睇咧，唉。原來係佢老公嘅相機差咁啲，咁所以咧去到現場之後，其實效果咧係太太想要嘅。所有嘅效果咧係應該去到現場實打實咁樣睇翻，先至知真正嘅效果係點樣。呢個有趣嘅小故事咧就分享俾大家。仲有各位太太記得幫老公換翻部靚啲嘅手機啊！我哋係遠日空間，下次再見。想喺新年住新屋，諗下親戚朋友嚟拜年都開心啊！而家就開始預約設計，保證年前完工，旺季裝修早籌謀，細節落實唔使愁。快啲inbox我哋，免費量尺啦！